我哋寄咗行李先。一過咗海關就見到有個指示牌，我哋今次去台北橫亞貴賓室。我哋而家去貴賓室啦 ，Go！沿路有好清楚嘅指示牌。又會見到另一個指示牌提你上一層。出 lift 就直行睇下，哦，發現咗啦，原來就喺呢度啊 ！Hello， 可可呢度啊 ，say hello 啊！入去睇下先。哇，咁快就攞咗果汁飲㗎啦你？你坐呢度啊？你坐邊度啊？哇 ，Hello！ 放低個背囊先。呢度差唔多香港1/10人左右。BB 你都斟果汁飲啊？哇！有茶，有汽水，有果汁，有咖啡。呢度有橙汁，有水，有糖。BB 你可唔可以幫我介紹下？糖。係啊，呢個係咩？哇！咖啡。台灣啤酒。呢個係咩嚟㗎 ，BB？ 你個咩BB 呢個係咩嚟㗎？蘋果、哦，蘋果。呢個咧？麵包喎。哇！呢度有乜嘢啊？嘢食。哇！呢個有炸雞喎。地瓜丸。仲有好多嘢食揀添啊！哇！有好多沙律噃。你想要碗啊？好啊！幫你夾嘢食啊！好啊！OK， 波波，唔要啊？我要啊！雞雞，哇，夠啦！哎呦哎呦，唔緊要，唔好要唔好要啊！執個，我俾個你，呢度 ，OK。Hello， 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仲有啲乜嘢食啊？有呢個牛炸波波仲有chicken nugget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下落有冇烏冬，好似有烏冬螺喎。我即係紫色嘅，我有揀紫色咯。紫色波波啊？係啊。好啊。哦，影你食嘢啊？哦，你係食緊乜嘢啊？小麵。食緊麵啊！哇，好舒服喎！你一個人一個位喎，貴賓座喎呢個，有燈睇書，又有得叉電。好啦，我睇下其他地方先。
呢度有航班資訊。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哇，又有紅酒、白酒，哇！又有排骨湯喎，又有燒仙草。牛肉麵喎，一個薑葱飯。咩事？哦，好啊。哇！呢度都幾大嘅地方啊。後邊仲有一個更加私隱嘅空間，可以俾人休息。呢度都仲有空間，都可以俾人坐嘅。每一個份量都係半碗左右，唔係好多嘅啫，可以攞埋位啦。哇！攞咗甜品啊 ！BB 我攞咗烏冬俾你喎，攞嚟翻啦。好暖嘅。好暖啊！哇，係喎，暖粒粒嘅喎。好啊！呢度呢個咧，哇，好重啊！呢個蓋。好啊！呢個芝麻糊嚟㗎嘛，咁得意嘅。哇！試下先。哎呦！要加紅豆沙啊！呢度紅豆沙。呢個綠豆沙。哇 ！Ankie， 花生要唔要？花生要少少咯。OK。好啦，你攞匙羹喎，攞匙羹咧。乜嘢啊？雞啊！你頭先攞嗰個甜品好好味喎，有冇食過啊？未食住。攤到佢先啊！攤到佢先好啊 ！BB 好好味喎！你而家食緊乜嘢啊？糖水啊！好咯，你晏啲再。哥係好大個，係自己一個坐嘅。我試下呢個牛肉麵先，個牛肉麵好似幾好味喎。你白色呢個咩嚟㗎？泡泡奶。泡奶啊！喺邊度攞㗎？喺媽咪幫我攞嘅。喺邊度嚟㗎？你帶我去。我話俾我着翻鞋。咁爽啊！鞋都除埋。我真係好大。啊，就喺呢度。唔該晒。哇！我整一杯 cappuccino 先，你哋試下，睇下個味道唔錯喎。3個小朋友一齊喺度食緊嘢啊！因為一個食糖水，一個食麵包。你有咩食？
又係食糖水啊！哇，好好味。拜拜。拜拜。你仲有咩介紹我啊？陣間攞。陣間攞好啊。阿媽，你頭先幫我砌咗個嘢已經爛咗啦。晏啲再砌過。爛咗啦。哦，晏啲再砌過。仲有好多餸，有肉丸，有咖喱雞、茶葉蛋、菜，呢個係炒麵、雞塊同埋炸地瓜、沙律。呢個好特別喎，呢個係水晶涼粉。哇！我開咗啦喎！喺度。我開咗啦！梅菜扣肉飯，仲有一隻茶葉蛋仔，試下味道先。哇，都幾肥喎！啲梅菜扣啲扣肉都係唔錯啊，個分量。好腍，幾好味。迷你茶葉蛋，可以試下個梅菜扣肉，嗰個肉都幾肥美。味道唔錯，食飽晒啦，再見。我哋搭飛機啦。翻屋企嚟。我哋翻屋企。媽咪可唔可以揾一晚同揾一條柱？我哋翻香港啦。